其實每一份工都總會有個 task 係自己唔鍾意做嘅，甚至係抗拒做嘅。好似律師咁，有人好鍾意上庭，覺得法庭辯論好有型，但係同時間可能又會好唔鍾意對住一大堆文件。又例如老師，有人好鍾意對住學生教書嗰陣可以好開心，但係一諗到要開會或者處理行政嘅嘢就好怕。最近呢個問題又再次徘徊喺我腦入邊。我問自己，其實我鍾意啲乜嘢呢？究竟有乜嘢 task 係我真係鍾意做嘅呢？我諗咗好耐，我暫時答案都係冇。對於而家呢份工作，可以話我所有 task 都唔鍾意。既然冇 task 我係鍾意做，我就開始諗，點解我要返工呢？打工可以為我帶嚟啲乜嘢呢？可以畀到啲乜嘢我呢？最後我揾咗一個答案畀自己，就係份工可以帶畀我穩定嘅收入，應付到我現階段嘅開支，或者可以講可以畀到而家我需要嘅生活品質我。講真，呢個答案聽落可能好現實，但係對於而家嘅我嚟講，呢份穩定反而係最重要。起碼我唔需要再因為經濟壓力搞到自己好大壓力。話晒近排經濟都唔係好穩定，唔多唔少都令我有少少被裁員後嘅 PTSD 啦。成日會忍唔住就去諗有咩突發事情，咁我可以點算呢？雖然啲 task 唔係我鍾意做，但係我需要一份工，所以我都係會繼續落去嘅。唔知你哋又會唔會好似我咁去思考呢個問題呢？定係大家唔鍾意就即刻辭職呢？我諗各人有各人嘅所需，互相尊重啦。